冇對比就冇傷害啊！拿過嚟對比。今日呢啲車咧，全部都係翻嚟做復檢嘅啊！我哋一齊睇下現場有啲咩車哦。今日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出車標準係點樣嘅。我哋呢台車咧係做嘅 TPU 軌式哦。我哋一齊睇下手工細節先。頭泵把咧係一張過嘅哦。sensor 呢啲位置啊，全部都係獨立出嚟嘅。包邊都係做得好入去嘅哦，全部都唔會漏色嘅。再睇下我哋呢台咧換新 Y 做嘅咧係透明車衣，帶自動修復功能。睇下我哋透明車衣嘅細節哦，都係包邊包得好入去嘅，出邊咧根本就睇唔咩出嚟，黐咗透明車衣。呢台海報咧貼咗半年嘅瓦面透明車衣哦，我哋一齊睇睇半年之後咧呢啲邊角咧會唔會飛起啊、翹起啊呢啲問題哦，一齊睇睇細節。係完全冇飛邊翹邊嘅哦。我哋再睇下瓦面車衣咧係比較特別嘅，因為咧唔做包邊嘅話漏色出嚟你會非常之難睇，同軌式一樣嘅哦，係需要做到咁樣一個標準嘅，因為漏色出嚟非常之難睇。我哋呢台嘅黑漆 S 咧貼嘅係3N 嘅改色膜哦，7年嘅質保期哦。我哋3N 改色膜咧最犀利嘅一點咧就係可以做到7年嘅質保期。我哋再睇下佢嘅金屬質感，成架車貼落嚟咧係非常之靚嘅哦。我哋睇睇，再睇下我哋啲邊位哦，全部細節咧都係經得起檢驗嘅。小鵬 G6貼嘅係一線品牌 TPU 改色膜，我哋一齊對邊睇下細節先。sensor 同埋泵把呢啲細節哦，我哋一齊睇睇，冇對比就冇傷害啊！呢個咧拿過嚟對比。我哋現場每一台車咧都係經得起檢驗嘅哦，每一台車哦，唔係話一台兩台啊，係台台車都經得起檢驗。再睇下我哋呢一台換新品嘅 Tesla Model Y 哦，睇下我哋嘅細節哦。呢個做咗一個黑頂旋負頂哦，我哋再睇下泵把位置同埋細節位置哦。如果我哋有時間咧，可以到現場睇睇哦。現場每一台車咧都係經得起大家仔細去睇嘅。我哋除咗入邊嗰啲施工緊嘅車哦，出邊嗰啲準備交車嘅車，而家擺放嘅車輛哦，大 G 嗰台貼嘅係透明車衣哦。好似大 G 呢啲車型咧，就真係工時會比較長嘅，亦都比較考驗手工嘅，因為呢啲彎角度咧太多啦。如果唔夠功夫咧，做出嚟啊非常之搞笑㗎。一定係要超過5年以上嘅經驗嘅師傅先可以做得好嘅，呢個就唔係靠把嘴去講㗎啦。小鵬X9貼咗我哋嘅透明車衣，仲裝咗一套包圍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日常嘅出車標準哦。如果架車都想做得咁靚哦，嚟珠海標 P3N總店揾我哋。